係大家好啊！我哋又做一個 comparison 啦，係啦，呢兩個 team 啦，係啊，但係又唔可以完全成個 team攞咗個 Nobel Prize 喎，係即係一半咁咯，係咁啊攞呢兩個example 出嚟睇下先，係啦，我嚟睇下，咁啊係咯，我分開兩個 team 啦，呢度第一個 team 咧係阿 Miller 同阿 Han 啦，係嗰時做一個 project 啦，做啲 nuclear fission 啊嘛，嗱寫翻先啊，nuclear。係啦，nuclear fission 係啊，即係用嗰啲uranium 啦，235去做啦，係啦。OK，咁下一個係啦，我哋最近講呢個啦，呢個阿楊振寧啦，李政道教授啦，係啦，咁去做一個violation 啊嘛，violation of 嗰個 parity law 嘛係嘛，parity law。係即係唔對稱啊！即係話咧有啲 force 係嘛？係啦，即係唔可以喺佢個mirror image 咧之後咧轉咗 mirror image 咧就嗰個 force 咧又唔可以即係 corresponding 翻咧，即係對應翻add on 嗰個mirror image，即係唔可以調轉咯，可以咁講係啦。即係 mirror image 咗之後，你個 natural force 又唔可以調轉去 add on 佢，係啦，始終係永遠都係嗰個方向啦。即係無論你係即係原本嗰個configuration，或者係調轉咗變成 mirror image 嗰個 configuration，嗰個 natural force 咧都係 add on 一個 on the same side，係啦，就係一個 weak force 係啦，去揾到 weak force 就出現咁呢個 situation 啦。咁好，我哋睇下先，點解會一半啊？即係 only half 咧？再睇睇先啊，睇多少少。嗱咁啊，第一個 team 啦，係嘛？阿 Han 啦，係慳攞咗㗎，慳攞咗個 Nobel Prize 啦。Miller 攞唔到啊，係啦，咁啊原因咧係啦，因為係啦，上次都講過啦，我有個 video 啦，首先佢哋離開咗阿 Miller 離開咗幾年嘅其實嚇，咁啊先做呢個 lab 呢個 experiment 啦，真正嘅 experiment。咁當然佢都知阿 Miller 都知道嗰個 situation 嘅，係啊，當時佢將會做一個好重要呢個 lab 啦，咁可能咧就係可能就係因為咁啦，係啦。佢哋需要分開出 paper 啦，係啦，呢個可能一個原因啊。咁咧跟住就係阿 Miller 就主要做 theory 咁嘛，係啊，即係做 model 嘅，做 theory。咁阿 Han 咧做 lab 嘅，做 experiment 嘅，係啦。咁啊阿 Han 攞咗。好啦，咁啊睇翻阿楊振寧嗰邊咯喎，係啦，楊振寧嗰邊梗係去做 theory 啲啦，係啦，去做 theory 嘅，做 modeling 嘅，去解釋係啦，去 propose 呢個 situation。係啦，楊振寧同李政道教授啦，阿吳健雄咧，吳健雄教授咧去做 lab 嘅，佢想做一個 support 啦，support 呢個 violation 啦，係啦，咁佢哋係分開又出兩份 paper 嘅喎嚇，即係佢哋咧又唔係真係一個完全一個 same team 嘅喎，阿楊振寧、李政道同埋阿吳健雄，佢哋唔係真係完全 same team，佢哋又係分開出兩份 paper。係啦，咁啊唔係好知嗰個真正嗰個 situation。總之佢分開少少，係啦，即係楊振寧啦，同阿吳健雄有少少有啲 associate 咁嘅，但係又唔係完全一樣喎嚇。係啦，咁啊分開兩份 paper，咁啊睇翻啲係啦，咁啊又再揾下啲publication stage，係啦 publication 即係 publication 嗰個時間。好，睇翻用第先再係啦。咁首先咧睇下翻阿 Han 先，係啦，咁佢咧係1939年啊，1939年1月嘅1月 January 1月6號係啦，就 publish 咗佢嗰個 lab 嗰個experiment 啦，嗰個 fission 啦。咁阿 Miller 咧佢就係啦，自己出份 paper 啦，係1939年，係啦，隔少少啫 ，February 就11號 February 11號係啦，大家見到爭少少喎，即係一個月係嘛，one month 係嘛，係啊 one month。OK，咁睇埋阿楊振寧佢出先嘅，楊振寧李政道教授佢出呢份 paper 先啦，睇下幾多時先。睇朝1956，
10月1號啊，10月1號啊，哇，OK，咁how about 吳健雄教授咧？佢做個 lab 之後咧，就出呢個 paper 係57年㗎，57年早嘅，early 57，2月15係啦，大概係咪3個月到啦，around 係咪3 months 到啦？係啦，咁啊係啦，點解係咪啊？都好即係都呢個 topic 都有講喎，點解一半咧？嗱，有啲人咧係咪睇資料咧？有啲又話係咪阿 Miller 咧，同埋吳健雄咧係都係女科學家啦，會唔會係有啲冇咁priority 咧？係啦，咁我睇資料咧之前都有嘅，之前有女科學家攞過 Nobel Prize 啦，係咪啊？當然啦，有阿居里夫人啦，同埋佢居里夫人個大女喎 Irene 喎，係啦，咁睇資料咧，阿 Irene 咧佢係1935年攞咗㗎 Nobel Prize 啊，係 in physics 啊 Irene Curie 啊，係啦，係都係啲 new radioactivity 嘅1935年 physics。好啦，咁之後仲有一個喎，1947，即係之前當然係阿居里夫人攞過2次啦，係一個 physics 一個 chemistry 啦，連 Nobel Prize。另外1947咧就係叫做Getty 喎Corey 係啦，佢呢位女科學家咧，佢係攞咗個 Nobel Prize in Medicine 嘅，係啦 Physiology and Medicine。咁係關於啲 glycogen 喎，哇轉 glycogen 喎 conversion 係啦 to glycogen 係啦，呢方面嗰個 biology 啦 biochemistry 啦，係啦，咁所以曾都有攞過嘅。咁應該我覺得原因唔係呢個原因，係啦，唔算係啦，係呢個原因啦。我咧就覺得喺個 publication days 嗰度太 close 咯，係啦，因為大家睇到啦，係咪啊？即係呢個係嘛 publication 咧太 close to 嗰個，即係嗰個最 the first one 啊嘛，係咪？呢個係咪啊？嗱，呢個太 close，我覺得太 close 咧，會有俾人睇到咧，好似佢哋會唔會知道一啲消息咧？係啊，知道啲內幕消息，內幕消息，咁咧就即刻去做 lab 或者做啲 modeling 去解釋，去 support，係啦，咁即係好似有少少偷步咯個感覺，即係對其他地方嗰啲research groups 啦，其他地方啦，咁有少少唔 fair 咯，我覺得有啲唔 fair 啦，因為你知道先啊嘛，你知道佢有人做緊啦喎嚇，準備出，係啦，咁咧就有少少偷步。係啦，少少偷步係啦，咁咧就我覺得太 close 咧，有問題啦，係啦，即係唔係好太 fair 啦，係啦，對其他啲 group research group，咁可能佢都會有機會即係見到佢出咗份 paper，佢可能都有想做啊嘛，其他 group 係嘛，去做個 support 啊，係啦，咁呢方面啦，但係因為佢已經本身知道咗啊嘛，即係佢未出 paper，佢已經知道有人做緊一啲好重要係嘛，好偉大嘅。lab 啊，或者係啲 science 啦，咁佢就即刻做咯，咁人哋唔知嘅，人哋未知，咁你一偷步做咗，係啦，所以咧可能有機會係呢個原因咧，就直就唔避都係唔好避啦，係好似係啦，費事好似有啲唔好公平啦，嗱呢個感覺啊，OK，好，希望大家中意啲 story，OK，thank you，bye。